今日咧介紹下咧喺我屋企附近咧就最中意嘅踩單車嘅地點之一啦，就係又一村嗰頭啦。咁我咧有一就從呢個大角咀就出發啦。我就比較中意踩夜車嘅，例如呢個10點之後啦，因為咧條路咧就冇咁多車啊嘛。如果我唔想踩好耐嘅話咧，我淨係會喺附近咧揾個地方啦，然之後咧就喺嗰度咧練習下出身汗啊，兜幾個圈咁就算啦。如果放成日假咧，我先至會去啲比較遠嘅地方啦，例如呢個元朗啊、南生圍啊、大圍啊、大埔啊、屯門啊等等啦。咁聽講而家將軍澳咧都係好好踩咁，但係我仲未得閒去啦嚇。咁相信咧呢啲咧已經係阿 Chris 咧就已經介紹咗好多啦。我中意又一村嘅原因咧係因為佢有足夠嘅斜坡啦，平路都係有啦，帶俾我一定嘅運動量嘅。有啲人會話咧，喂，我踩嚟踩去咧都係嗰幾笪地咧，會唔會好悶啊？咁我就會問翻佢啦，你日日都用同一對腳行路啊，會唔會好悶啊？使唔使換翻對腳啊？其實咧苦悶與否咧都係喺呢個主觀嘅心嘅。有時同一笪地方咧踩熟咗咧，反而有呢個安全感啊。其實有單車踩咧，就我覺得已經好幸福㗎啦。有時即係跑步會跑悶㗎嘛，係咪啊？咁而家有另外一個選擇啦，又冇咁傷膝頭哥啦，即係對膝頭哥壓力冇咁大啦。咁但係個大前提咧就係你唔好炒車先啦。你可以咧話我係冇膽鬼啦，亦都可以話咧我就唔想阻住其他馬路上其他司機啦。如果條路咧就唔多車咧，我就會俾佢哋行先嘅。然之後咧跟佢尾咁就冇乜壓力，係咪？嚟到界限街啦，咁就如果冇信心行晒條界限街嘅話咧，可以左轉呢度咧就入西洋菜北街啊。然之後咧喺嗰個盡頭咧就推一段啦。咁見到咧呢度有露宿者瞓覺，我都係咧將個口碌咧成部車抬起啊，就唔好嘈醒佢。嚟到唐蔭街啦，咁啊已經到達我心目中嘅單車聖地啦。呢條街咧就都算鋪得好平嘅，就好順滑嘅。去到呢度咧左邊咧佢係大坑西街啦。如果從呢度上去咧就會激斜，咁我就唔踩呢度先啦。我哋去第二度熱身啦。呢頭咧都幾似過山車咁樣，由上遊落都真係幾唔錯，我覺得可以無限循環練習啊！碌翻落嚟龍珠街啦，呢度咧就有個涼亭啦，可以休息啊，亦都有飲水機啊。呢度回下氣啊，唞一唞係唔錯啊，隔離仲有廁所。
我哋從呢個達之路咧就落去啦。其實咧呢度附近仲有丹桂路啊，同埋裏邊啲小橫街都係好好踩嘅夜晚。我口渴啦，咁我就通常會喺呢度買嘢飲啦。夜媽媽飲咖啡，有咩啡？八達通。今日試呢個啦，我都係覺得原味比較好味啦。我就唔知啦，點解雀巢罐裝咖啡就冇呢個少甜嘅版本嘅選擇？佢得唔甜同埋好甜嘅啫，就冇永遠冇中間。如果你好肚餓咧，亦都可以去附近嘅深水埗啦，就揾呢個宵夜食啊。但係我今日唔去啦，我就翻屋企食就算啦。好啦，今集到呢度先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